大家好，我係貓哥啊！嗱，今集咧亦都預告咗係會開一架越野賽車啦。講少少先啦，自己戴咗頭盔先。我對於越野賽車咧又係唔熟悉嘅。如果咧喺一啲細節上面咧，大家多多包涵啦。我點解會買呢一部車咧？其實真係衝住佢嗰個工藝以及一啲細節上面，我諗緊哇架車咁多花嘅點做啊？由頭包到落尾喎。當然佢過往亦都有出過啦，但係呢架車真係完全真包晒嘛。咁我想睇下，喂，究竟係乜嘢一回事啦？我哋今集會開嚟睇下啦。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CLS 我啦。好啦，咁大家咧見到呢一部車啦，嗱，咁講下成架車嘅整體喺外觀上面，其實我都係衝住佢嘅外觀嚟買嘅，因為其實本身咧我對越野賽事唔係話真係好熟悉啦。咁但係咧呢架車真係好誇張，可以睇到佢嘅工藝嘅，成架車用上水貼同移印嘅一個混合式嘅一個塗裝設計啦，非常之銳利啦，以及咧佢拉花上面嘅圖案係超高清嘅，大家可以見到咧，其實佢係用一個多段式嘅漸變，即係灰啊，唔係一個紫藍灰藍紫嘅一個配色啦。車身亦都帶好多個雷電符號啦，呢啲亦都非常之靚嘅，喺呢度亦都好清晰咁樣表達啦，好似做到一啲遠睇有啲似好似發咗光嘅效果啦。咁呢啲亦都睇到啦。無論喺車身嘅車頭、車尾嘅部分，我哋亦都一次過會去講，甚至一啲細心嘅位置啦。咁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啦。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啦。咁其實咧一嚟到咧，大家就會問我：喂，佢啲色點解咁樣岩岩巉巉咁樣嘅？其實唔係嘅，因為睇翻真車圖片咧，佢係用一個好似我叫做污糟型嘅形式去做一個漸變嘅效果，但係佢呢一個位置亦都發得非常之自然啦。尤其呢啲頭泵把嘅位置，大家唔好以為喂佢點解好似做咗甩色咁嘅，其實唔係嘅，本身就應該係咁樣嘅。咁亦都講少少啦。呢一個頭鏟位咧，佢亦都有印上圖案之餘咧，呢一個位置我見到成日都爛嘅，基本上佢跑嗰陣時候都飛下飛下呢啲位置，可能俾碎石打得多，打到爛晒啦。講埋呢個頭泵把呢個頭鏟嘅部分，伸延至頭沙板嘅部分呢一個位置呢，比較準確嘅，唔會話有一種好似夾硬嚟嘅感覺。呢一啲位置呢，尤其呢一度頭沙板再突出嘅位置呢，呢一啲入氣窿啲散熱窿嘅位置呢，呢度亦都表現得非常之清晰啦，亦都靚嘅。印刷方面亦都唔需要講啦，水貼呢啲位置亦都係貼服嘅，貼服度亦都高嘅。另外值得留意講嘅係咩呢？車頭燈嘅部分，車頭燈咧，大家可以睇翻真車嘅圖片咧，會見到其實佢除咗裏邊嘅細節，即係燈膽入面嘅細節嗰啲 LED 嘅一條條之外咧，亦都有上色之外咧，喺個鏡殼嘅出邊咧，亦都有做到一個日間行車燈嘅呢一個效果啦。非常非常之特別嘅一個燈件嚟嘅。呢一啲位置亦都表達得非常清晰啦。值得留意嘅部分係咩咧？尤其有啲 logo 咧，少少銀色嘅 logo 咧，呢啲位置咧亦都係有細節咁樣保留到嘅。最後一樣嘢啦，喺個頭沙板嘅呢一個頭段位置啦，我哋成日都話越野賽車比較高身少少噶嘛，其實喺呢一啲車上面咧，就會睇得好清楚就係，佢嗰個沙板同個車轆嘅離地感咧係適中嘅，又唔會話超高啦，啱啱好嘅個位置啦。呢啲位置喺嗰個轉角嘅銜接度咧，唔會話覺得好突出嘅。因為其實佢呢架車咧唔係話真係突得好犀利咁，但係你話嗰個闊度，我覺得都適中啦。另外一樣嘢啦，關於車頂嘅呢一個突出嚟嘅位咧，我有時睇到咧，我估就係因為之前我都睇咗一啲資料嘅，我睇唔到呢架車裏邊係乜嘛。我估呢一個位置應該係將啲氣流咧帶入去車內嘅一個我哋叫做帶動空氣流動嘅嘢啦。如果呢個位置咧，佢都已經有做到㗎啦，除咗國旗之外，側邊呢一個細膩嘅花紋咧，亦都有做到之外咧，我希望如果佢呢個位置做得硬朗少少咧，就會更加立體同埋靚啦。仲有咩咧？仲有就係佢車身上面嘅呢個蒙地卡羅嘅標誌啦，標誌性標誌呢啲位置亦都有完美咁樣保留嘅。擋風玻璃位置啦，呢啲位置亦都唔需要講㗎啦。好啦，我哋講下車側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側嘅部分啦。第一個部分呢，我開頭都誤會緊，喂，點解佢呢個可以做到甩色咁樣？其實真係唔係甩色嘅，係真車都係咁樣嘅。因為其實呢，佢成架車入面嗰個漸變效果有一個好似污糟效果嘅，即係呢一種效果。我估係因為可能佢哋泥地嘅時候鏟出嚟呢，跟住再配合呢啲效果嘅紋理呢，就比較上係特別啦。
佢應該係有用過心啩，我都唔係好知啊，因為呢度係啦，有錯請更正啊嚇，我估㗎咋。咁啊嗱，值得留意成架車嘅部分係咩呢？當然就係車後門嘅呢一個少少突出嚟嘅呢個入氣位置啦，非常之靚嘅。佢個突出度咧唔會話隔，佢冇去做到，因為其實佢本身呢個真車位置係做到流線嘅，咁呢一度亦都係做翻流線效果啦。咁啊，車嘅玻璃出嚟都唔需要講啦。嗱，大家會問咦，點解呢個銀色㗎？因為咧我就做咗少少上色嘅，咁所以咧呢一個位置亦都可以睇到佢裏邊，就我哋睇到內部嘅結構係點啦。嗱，車手名啦，啲唔需要講，印刷同埋水貼嘅位置，亦都係貼服度非常之足夠嘅。最後一樣嘢，車側裙嘅部分呢一個位置咧，佢同前面呢度係有留意翻，佢係有少少少咗一忽嘅，咁呢個位置亦都有做足㗎，咁呢個位置值得一讚啦。咁由呢一度一路升上去嘅一個車身線條嘅一個空氣動力學嘅一條下壓力線呢，咁啊呢一度咧亦都睇到一覽無遺啦，非常之靚嘅。咁啊，最後一樣嘢我自己比較中意嘅咧，當然就係佢車身上面嘅一啲雷電符號啦。我開頭諗緊，喂，點解呢啲白色線係乜嘢嚟㗎？原來係雷電嘅。大家從陣間會睇到車尾嘅部分就會睇得好清楚㗎啦。咁啊，成架車咧唔會覺得好尷尬嘅，即係佢嗰啲漸變色嘅位係真係拿捏得幾好，我覺得幾中意。即係因為其實咧呢啲咁種我哋叫做污糟型嘅一個漸變位咧，要有個質感咧，我覺得咁睇啦，唔係容易嘅。咁但係你要點樣做到好自然呢？呢個亦都係佢哋下咗苦功嘅位置啦。另外值得講嘅一樣嘢就係車側嘅部分啦，超巨型嘅尾翼嘅，但係咧亦都採用咗多片式嘅設計啦。陣間我哋都會見到嘅。咁我哋講下車尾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尾嘅部分啦。嗱，大家咧會見到咧，其實兩邊尾燈嘅部分咧，我自己咁睇，第一時間睇到就係佢哋嘅尾燈。開頭諗緊，喂，點解會做上色嘅？但係其實細心啲睇，佢哋唔係做上色啊，側邊係透明㗎。大家會見到透明都係裏邊係有內膽嘅設計㗎。咁呢啲位置亦都係佢哋 Mini GT 嘅一個細心位置，睇到佢哋還原度非常之高嘅。咁啊好啦，嗱啱啱講嗰啲白色線咧，就喺呢度好明顯你見到呢啲咁嘅雷電符號啦，見得好清晰啦，印刷清楚嘅，所有嘅圖案係立體嘅，唔會話感覺好似好模糊啊、低清啊嗰種感覺係完全消失啦。嗱，值得留意嘅部分咧就係呢隻巨型嘅餐台啦，佢係用一個多件式嘅設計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咧，除咗係喺一隻大尾翼之外咧，兩邊仲有兩隻小嘅下壓力嘅翼咧，裏邊嘅一個結構咧，可以見到有啲痕跡嘅，大家會見到啲橫紋嘅紋理咧，呢一度亦都係有完美咁樣保留啦，同埋佢個光滑程度咧，大家可以見到從反光位置咧係非常之 OK 嘅。咁最尾一樣嘢就係車尾玻璃位置咧，可以若隱若現見到一條後備胎啊。咁呢啲位置咧亦都係佢哋嘅細心位嚟嘅。咁啊，但係啦，嚟到呢個尾擾流嘅部分啦，相對地咧就比較簡約少少啦。我自己咁睇啦，如果呢一個位置咧，佢呢一啲位置再做得立體，即係硬啲，個線條咧就會成個感覺個質感咧就會再更加好啲嘅。咁啊，亦都可以睇得出啦，當時點解呢個越野賽車點解要咁大嘅沙板，因為呢啲位置就係帶動氣流去增加下壓力嘅線條啦。咁啊，最後一點啦，就係關於佢個車側鏡嘅部分啦，亦都適中嘅，唔會話感覺過大啊，成個比例唔啱啊，嗰種感覺咧係完全消失嘅。咁好啦，我哋又講下車內籠嘅部分啦。好啦，嚟到內籠嘅部分啦，嗱，咁其實咧應該咁講，賽車同越野賽車方面咧，喺支架上面咧係更加之防護得犀利。你知佢哋一炒真係炒落山噶嘛，或者係反車啊咁樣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喺頂架嘅部分咧係做咗更加多嘅一個支架嘅支撐，令到個車唔會咁容易凹啦。咁佢哋成個車架咧係呈現咗一個黑同埋銀色嘅設計嘅。所以咧，點解我會分咗兩隻顏色嘅？嗱，咁第二樣嘢啦，後備車胎亦都有做到上色以及細緻嘅紋理處理啦。咁喺最後嘅部分咧，可以見到駕駛艙入面咧會有兩支波棍啊，一支除咗係俾佢上落波用之外咧，更加有一支就係拉嗰個甩尾效果嘅，咁啊更加容易啦。咁同埋嗰支睇尺機啦，亦都見到啦，睇尺機入面咧有一個小小嘅 mon 仔咧，即係儀表板啦，簡單啲，呢度亦都有好完美咁樣去保留嘅。嗱，我就冇辦法上色咧，因為我一拆咧，呢啲支架全部甩晒，咁就爛噶啦成個，所以我就冇去做一啲細緻嘅上色。咁但係咧喺裏邊嘅部分咧，
大量都係採用咗一個銀色嘅位置，大家可以見到我呢啲位置都有做到上色嘅，咁啊盡量俾大家睇睇成個車架嘅內籠，其他位置都係一啲黑色嘅部件嚟嘅，咁大致就係咁啦。咁好啦，我哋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咯喎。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我會俾佢7.8分啦。嗱，成架車無論喺整體嘅漸變效果啦、拉花啦、水貼移印嘅技術上面咧，都係穩定輸出之外咧，啲雷電嘅花紋亦都係比較特別，睇下點樣去表現嗰個效果啦。沙板嘅兩邊咧，亦都大細亦都相若，唔會話過分地突出，令到成架車夾硬去變大佢啦，咁啊呢一個位置都冇啦，應該有個細心位亦都有嘅，咁但係咧有一啲位置亦都需要去進行修正或者改善啦，咁希望日後可以見到佢哋嘅修正或者嗰啲唔同嘅細節啦，咁亦都因為大家知啦，其實佢哋都好肯聽你哋即係我哋呢一班玩家嘅唔同嘅諗法啊，嗰樣嘢而去作出改善嘅，咁啊大致係咁啦，嗱咁就我哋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咧睇晒成部車啦，嗱，咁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喂，真係相當唔錯，睇到佢哋嗰個細節啦，咁啊係啦，咁佢哋呢一間車廠其實仲有一部藍藍地色嘅，我希望佢會出啦，咁啊，大家又熱切期待一下啦。嗱，下一集咧，我哋會開啲咩咧？暫時未知道嘅，咁啊，睇下有啲咩開，我就買翻嚟有啲特別嘢買俾大家，即係做開箱啦。咁啊，最後一樣嘢就係多謝經典車系列咧。成功咗之後咧，亦都有師兄咧肯借咗佢哋嘅樹枝車俾我做開箱嘅，咁啊好多謝啦。咁我努力咁寫過噶啦，係啦。咁大致係咁啦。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記得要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係咩啊？訂閱我個頻道，話俾我聽你嘅諗法啦。另外記得留言啦。咁啊大致係咁啦。我哋下集見噶啦喎，拜拜。